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寶師傅，今日嚟呢個 Grand Yoho 嘅，幫個客收呢個台面，而家上客。咁我嚟睇翻台面嘅情況先，咁都係一條好長嘅裂痕，有高低差嘅。咁我哋用砂紙磨翻平佢先啦，落少少膠水，跟住再用戒刀打磨，打磨翻到去平滑為止。咁我哋一路打都要一路磨喎，磨到完全平滑就可以調色，再上油啦。我哋而家開始調色，係啦，爭少少紅，加翻少少紅先。好啦，做好晒保護，準備就緒，就開始噴油啦。搞掂，完成晒，我哋睇睇個效果先。近鏡望一望，麻點都做埋噶啦。大家覺得我做得好呢，就點讚一下。咁客人都滿意收咗貨啦，最後請咗我食個 lunch， 食飽飽就梗係收工啦，又去下一單，多謝收看。